Hello， 歡迎收睇我哋今集海賊頻道啊！咁啊，上集咧有提到啦，我哋咧就準備見到喺門口就知啦，就係準備出門口啦。咁啊，點解要外出去拍呢一個嘅外景咧？因為話說咧，就係之前喺呢個 HKCC 嘅時候，好遺憾地我冇買到嘅匹克球拍，咁我就要搭 friend 啦，先知道咧原來元朗啊係有得賣嘅。咁而家咧就即刻出去睇下，但係原來唔講唔知，原來呢塊球拍咧係全球得100塊嘅啫。咁啊，希望今日仲可以買到啦。咁啊，買之餘咧，其實匹克球近排咧都好 hit 啦，大家都見到周圍都有人玩啦。究竟係點嘅咧？順便試下塊球拍 work 唔 work 先。咁我哋而家就即刻出發去元朗。今集啊，記得留意我哋嘅片尾有專屬嘅福利送俾大家。咁咧今日咧就好開心啦，因為我哋嚟到咧呢一度係 The Pickleball Lab 嘅呢個元朗呢一度啊。咁點解我會過到嚟咧？因為大家知道啦，之前 HKCC 係出咗一個呢一個嘅 One Piece 匹克球拍嘅限定啊。咁我自己咧就好中意嘅，因為咧應該算係香港嘅限定啊。咁啊，究竟呢一個活動係點樣咧？今日咧我哋就嚟到啦。咁我梗係要試下玩啦。咁啊，而且大家都睇到我最近減肥，睇下呢個運動嘅情況係咪可以好好咁減到啦。咁啊，由於第一次接觸咧，我哋要邀請呢一度嘅教練過嚟去同我哋講解下啦。咁啊，但係咧我都會想講下呢個起源嘅。咁啊，並唔係咧，我上次咧第一次睇到呢一塊拍嘅時候咧，就話係咪我哋拍蚊去學習出嚟嘅咧？其實唔係嘅，原來咧就喺外國啦，即係好耐以前咧就已經出現㗎啦。亦都好似我咁啦，做爸爸帶住個小朋友嘅時候咧，就發明咗呢樣嘢。咁啊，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啦，快啲睇下係點樣玩先。咁今集咧就好開心啦，因為終於都唔係我一個人去介紹啦。咁我哋有請咧今集一個靚女教練就係 Ula。Hello。咁啊，你係玩咗幾耐嘅呢個匹克球啊？其實 Pickleball 咧，我就只係由上年嘅12月開始嘅，咁所以其實依家係6月啦，咁其實正式就真係打咗6個月。咁但係呢個運動係令我超着迷嘅。咁有咩令到你咁着迷咧？我聽講你都係好中意 One Piece 嘅喎。係啊，我其實本身都係 One Piece。咁你中意 One Piece 多啲定呢樣嘢多啲？Why not both？係啊，咁兩樣都 OK 嘅，好似個球拍咁樣，就係要融合埋一齊嘅。咁即係我中意 Pickleball 係因為咧，其實我本身細個有打乒乓波同羽毛球。咁呢樣嘢咧，其實我覺得佢係比較容易上手嘅，即係佢好似放大版嘅乒乓波。咁但係你殺波嗰陣時又可能用到羽毛球嘅嘢，咁甚至乎有啲人係學網球咧，咁可能佢嘅 drive 咧都係好勁。咁所以其實佢係一樣好容易上手嘅運動，即係其實佢個 range 可以好大啦。譬如不論小朋友，甚至乎去到老人家，其實都好容易上手去學到呢樣嘢，或者係玩到呢個活動嘅。咁啱啱提到啦，話小朋友都玩到，咁大家都知道我都係一個好宅嘅宅男嚟嘅，所以都好少做運動。咁易上手，我哋不如就試下睇下有咩技巧先。係啦，麻煩你介紹咗啲技巧，跟住我哋就試下啦。OK，let's go。Ula咧已經帶咗嚟呢個場地啦。聽講呢個運動咧係 crossover 咗呢個乒乓波啦、羽毛球啦同埋網球。大家睇個場地，我就覺得好似一個放大咗嘅乒乓波台咁啊。不過係喺地下度嘅。呢個場地咧，我咁樣睇咧，好靚喎。係啦，我訪問下教練先。教練，你除咗喺呢個場地之外，有冇試過香港其實多唔多嘅咧呢啲場？其實香港咧有好多唔同嘅 Pickleball 場地嘅，咁咧，但係呢一個咧，我會覺得係真係香港數一數二最 top 嘅場地，因為佢真係所有嘅地下啦、佢鋪嘅嘢啦，同埋佢保養啦，係真係保養得好好，同埋佢鋪嘅時候係真係用最優質嘅材料。咁可能坊間會有啲可能只係用地氈啊，咁然之後佢又冇整好下面嘅地下啊，咁所以就會可能我哋有稱為地雷嘅嘢，就係譬如個波跌落地下嘅時候，當佢彈到某啲位，個波係唔彈嘅。咁通常我哋見到呢啲就會覺得好傷心，因為有時可能有啲波係可能會接到，但係因為個地雷咧，咁我哋就會接唔到個波啦。係啦，咁所以呢一個地下咧係全香港我會覺得最優質之一嘅場地。好啦，我哋陣間試下睇下呢個優質嘅感覺係點樣啦。咁樣嚟緊咧，我哋會講解發球嘅。咁發球咧就必須要用下手發球。咁例如咧就係我哋嘅擊球點咧，必須要低於腰線，然之後由下而上咁打出去嘅。咁所以咧就唔可以好似網球咁咧，overhead 喺個頭上面再拍落地下嘅。咁另外咧，我哋會介紹另一個項目就係叫丁瓊嘅。咁丁瓊咧，通常我哋就會喺嗰個 kitchen， 即係廚房區嗰度進行。咁通常我哋就會滴一下喺地下，然之後我哋就會再擊球翻去對面嘅。咁另外咧，丁瓊咧，我哋會有分咧直線丁瓊同埋斜線丁瓊嘅。咁另外第三樣嘢咧，我哋會介紹咧就係 volley。咁 volley 咧就係都係喺個廚房區附近度進行嘅，就會係唔俾個波咧掂落地下，就喺空中度截擊嘅。睇完教練教之後，我梗係要實踐下啦。大家睇下我嘅運動細胞，咁睇都唔錯喎。睇嚟我學多幾個月，學有所成嘅話，我都應該有機會一齊去參加比賽都唔定喎。咁之後我哋最尾咧就會嚟一個完 game 嘅禮儀啦。啱啱我哋玩完呢一個匹克球啦，大家睇到我都試咗係點樣玩啦。我都覺得係叫易上手到嘅。今日咧亦都好開心啦。除咗Ula去教我點樣玩之外咧，亦都請咗咧一個好厲害嘅教練Alex。係啦，
咁咧佢咧就係原來由未接觸去到接觸咗7個月之後咧，就攞咗世界嘅排名啊，係好犀利嘅，主要排名係第2啦，全世界差唔多最勁噶啦。咁啊，今日我就多謝你啦，係教我玩呢個拍球，係啊。作為海賊王嘅我，點可以唔同 Pickleball 王嚟翻個合照咧？講咗咁耐，我都唔記得介紹翻呢塊球拍添。咁啊，呢一塊球拍咧係最新啊 Luffy 嘅巨人島造型啦。咁啊，而且全球得100塊，佢連咧呢個嘅掟嘅底啊都唔放過㗎。咁啊，玩完呢1個鐘之後，見到我都呢度啲冷氣都好足啦。咁我啲汗都比較少，其實係因為咧已經晾乾咗啦。咁啊，點解會咁乾咧？就因為有啲快乾嘅毛巾。咁啊，呢個快乾毛巾好正，因為出咗4款啊。咁啊，邊4款咧？咁啊，分別就有呢一個啦，10人圖案，我十分喜歡啦。咁啊，有齊晒10個人嘅造型啦。當然，除咗佢10人款之外，點會少得有 Luffy 款啊？有佢專屬嘅紅色同埋最新嘅巨人島造型。哇！呢個毛巾係超級靚嘅。咁啊，另外咧仲有 Solo 款啦。咁啊，Solo 款咧就好有型啦。咁佢係新嘅呢個巨人島造型啦。咁啊，再加上咧佢呢啲嘅巨人島嘅圖案啊，跟住呢個綠色加藍色嘅配色咧，我係覺得十分靚嘅。最後仲有就係呢一款 Nami 款啦。咁啊，相信咧 Nami 其實咧都好少出咁靚嘅毛巾啦。咁啊，呢個橙色咧係等咧係好似合翻 Nami 嘅。咁啊，而且圖案上啦，亦都咧係用翻佢咧巨人島造型啊，所以我覺得呢一個造型十分靚。咁啊，介紹晒所有嘢，有抹好晒身。咁我今日呢一集就係時候要撤退啦。咁啊，拉翻遠啲先啦，大家睇下我有冇瘦到先。經過呢2個鐘，咁啊呢個運動咧，我覺得幾好嘅，消脂減肥一流。咁啊，而且咧好好玩啊，我覺得。咁啊，大家有興趣咧，記得可以留意下呢一度The Pickleball Lab 喺元朗嘅啫。咁啊喺朗屏站行過嚟咧，我諗2個字都乜都到噶啦。咁啊個場地亦都好舒服。有興趣嘅記得留意啦。咁我哋下一集將會介紹啲咩？記得留意我哋海賊頻道啦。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咪走住啊！唔記得咗同大家講，我哋嘅片尾福利究竟係啲咩添？喺佢哋度買呢一塊全球限量100塊嘅 Pickleball 拍，就會免費送大家一堂試堂噶啦。但呢個試堂就要咧做少少嘢先有嘅。咁啊就要咧，當然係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，同埋 like 佢哋嘅 IG。咁咧就會有一堂嘅免費試堂噶啦。記得咧呢個試堂係預約時間噶，有咩唔明咧就記得留言俾我哋啦。咁我哋就真係下集再見啦，拜拜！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，歡迎俾個 like、share 同埋撳我哋嘅鐘仔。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！